你果然是一哥，年终赛二次 win， 韦斯堡独力难支，雷霆又输一场，咸美顿再赢一场，冠军仲有希望、哦。体育系今晚五踢波。喂，早嗰幾日咧，咁我哋咪一齊去咗大球場嗰度咧，去睇香港隊嘅。我見到你同阿哥哥咧，知名度睇得好投入喎。係啊，我都見到你好受歡迎啊。係咩？細料啫，唔好講我乜，講你乜先。咁我哥咧本身都球迷嚟嘅，咁我自己啊叫做未試過正式入場去睇足球嘅，咁所以今次咧喺旺角大球場睇波咧都算係零的突破。我咧不嬲行開旺角大球場嗰頭咧，都係去買花多嘅。咁啊，不過近呢幾年咧就多咗入球場睇波啦。咁但我咧以前成日有個錯覺咧，覺得咧喺球場睇波嗰啲男人咧係零舍粗魯嘅，不過其實都唔係啊。咁大聲講嘢唔一定代表冇禮貌嘅，因為咧我見啲忠實 fans 咧，佢嗌口號好齊啊，又好好氣啊，跟住有陣時咧仲一齊嗌同一個球員個名啦，佢咧仲好齊咁嗌一個字，哦邊一個字咧？哦唔方便講，OK 明嘅。咁我又問下你啊，你平時空手道比賽嘅時候咧，你想唔想人哋好大聲咁樣嗌你啊，或者係想人哋嗌啲乜嘢去鼓勵你嘅咧？咁如果我打緊嘅時候咧，怕手可以嘅，但係咧如果太大聲咁樣嗌我嘅話咧，我覺得會有少少會令到我分心。咁但係咧，當我贏咗嘅時候咧，大家可以盡情嗌，嗌乜都得啊！劉武常，你好勁啊！如果一手腳開枯樹木不會發現痛，腳緊樹這個不是斬緊沉香木，它是世界伐木大賽的個人賽冠軍韋若特，這個比賽的時候42歲，之後11月14日就43歲的新西蘭人以第八次世界冠軍作為自己生日禮物，都不是不開心。今次比賽都有團體賽的，說真的伐木的東西我真的懂條木嗎？只是知道都是力的表現啦。嗱，我又找翻外國傳媒的報導，他哋話呢次世界伐木大賽咧係激動人心噶。見到呢個畫面，我淨係想唱一句：難以用斧頭一劈，叫畫面飛散。嗱，畫面咧就唔會飛散嘅，最多咧都係碌木嘅啫。留意翻啦，團體賽嘅決賽咧係由澳洲對加拿大，澳洲咧係兩屆世界冠軍嚟噶。今次決賽咧更加只係用咗46.45秒。就完成了包括用斧头、电锯将四条木头锯成木碎的这个任务，刷新了世界纪录。看着，就是这一下澳洲队就是这样赢到这场决赛。赛后澳洲领队迪罗沙说，这一次在斯图加特举行的比赛气氛真的好到不知道怎么形容。他们明年的目标很简单，就是要拿第四次冠军。小朋友，你是不是都想说你想参加呢？可以的，不过要记住啊，在香港是不可以随便斩树的。如果你见到有人斩树的，记得报警啊，不要好像韦若特那样当他们树那样斩，很危险的，是不是先？武常啊，武常，好开心呢排见得你多咗啊！但系你呢排咁多时间出现，系咪唔使打比赛咧吓？冇错啦，我而家咧就完咗个赛季，又放紧假。哦，放假咁开心！但系我想问咧，空手道嘅赛季系几时到几时嘅咧？大约就3至11月啦，呢段时间就入边最多比赛同埋多 training camp 嘅。哦，咁十一月打后又应该会做啲咩嘅咧？咁而家咧，我哋就系一个重整期啦，无论喺体能上面啦、体格上面、肌肉上面咧。都要再操 fit 啲啊，勁過上一年啊要。哇！咁你哋啲運動員咪一年比一年強壯，係啊，越嚟越大隻咯。係啊。哦，咁但係你放假呢段時間有冇去下旅行玩咁㗎？有啊，咁我就喺第一個禮拜啦，去咗大阪玩。哇！去大阪一定要喪食啦。我都咁覺得啊，但係我第一日去到病咗啊。哎呀，真係陰公豬啦！
我想問一下咧，即係花式跳繩咧嘅背景音樂啊。啱先聽到咧就有好多節奏明快啦，咁有冇啲慢少少嘅音樂㗎？我諗佢唔係一般嘅同學仔，佢諗問嘅嘢比較古怪。其實我哋通常都會揀翻啲有 beat 㗎啦，同埋有重拍式嘅音樂嘅。咁因為其實我哋比賽嘅時候咧，都好多時候都要需要有音樂分啦，或者食重拍嘅分啦。咁所以我哋通常揀音樂咧，都會揀翻啲比較明快啲咁，比會揀難啲揀啲會慢啲啊嗰啲嘅音樂噶咯。啱先就見到咧，玩花式跳繩嗰陣時候咧，其實好多舞蹈嘅動作啦。咁我想問一下，咪玩花式跳繩嘅，其實都有啲舞蹈嘅底子咁樣。其實我哋有啲學員就冇嘅，咁但係我哋通常都會例如訓練翻佢哋嘅拍子感啊，或者唔同嘅腳步嘅動作啊。咁可能有時我哋就會可以試一下一啲唔同嘅 step 啊，咁令到佢有啲似舞蹈咁樣咯。咁所以就會有啲咁樣嘅效果嘅感覺。古怪係個問題啊，定還是問嘅方法？無論在個問題和同埋個語氣方面，都是比較獨樹一帜。喂，但是而家呢個世界，獨特反而是有市場的。你一陣見到佢哋就嚇可以 feel 嚇，一陣你見到佢就可以 feel 下佢有幾咁獨特啦。大家千祈唔好以為跳繩就係一種兒戲嘅運動喎，其實花式跳繩啊，絕對係超出你同我嘅想象㗎。花式跳繩咧就分為三種啦，分別係個人啦、雙人啦同埋團體嘅喎。咁呢三種嘅跳法裏面咧，其實包含住好多唔同嘅招式啦。因為啊，我哋可以憑住自己嘅個性啦、能力啦，去創出一啲屬於自己嘅跳法啦。而且香港其實花式跳繩已經喺香港非常之普及㗎啦。我哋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Hello, darkness, my old friend。你哋講下嘢咧，好平靜啊！佢哋。但係你覺得我如果呢個位咁樣，我覺得 OK。你覺得 OK？ Within the sound of silence。咁喺我身邊咧，就係呢度最細嘅學員啦。咁我想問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張柏樂。咁你今年幾多歲啊？11。咁你覺得而家年紀咁細啊，學花式跳繩啦，相比起年紀大啲嗰啲有咩困難啊？我sorry 啊，係咪？sorry。點解你要學花式跳繩嘅？因為我覺得花式跳繩好多高難度嘅動作，我早會有會有成功感咯。今年看完呢個花式跳繩呢一個運動，你點啊？覺得點樣啊？睇完之後，認識咗一個新嘅運動咯，即係譬如之前有好少機會接觸嘅，即係譬如之前都可能接觸啲大路啲嘅運動啦，即係譬如足球啊、籃球啊，今次接觸花式跳繩，其實都大開眼界咯，因為本身之前我好少接觸嘅。但你而家講嘢咪幾順暢？點解隻牛會咁緊張咧？好似可能揸住支麥就唔同。冇錯啊，所以你就要做呢個行業，你就要嚇頂住呢一個壓力。好，繼續加油。嗱 ，Keyman 片啊睇過啦，印象都唔錯。咁不如見下真人啦，睇下有冇唔同嘅感覺。阿嘉誠你好，出場真係開心啊！見到你兩個，我都開心。因為段片令到我對你兩個好好奇嘅。不如先講下，因為你互相拍噶嘛。你阿 Priscilla， 你覺得阿嘉誠拍你段片有咩拍得唔好嘅地方？我覺得嘉誠都好努力咁拍我，但係就可能比較有啲位咧，就未去到我想要嗰個效果，同埋可以再好啲啦，係咯。點啊？有邊啲唔好啊？即係譬如話係咯，因為大家都第一次啊嘛。觀點嘅角度嘅啫，咁嘉誠咧覺得 Priscilla 拍成，我覺得拍得好好啊，但因為可能我對於拍攝嗰啲嘢其實唔係幾熟悉啦，所以我都唔太識評價，但係我覺得都拍得好好。但係頭先我聽你介紹拍嗰啲嘢咧，就係好似係小學嗰啲知識咁嘅啫。因為
的確係真係唔係好熟嘅，即係玩兩下。不過你講咗好多嘢，我都唔識嘅。事實上個波係點樣做啊？嗰啲即係一時之間諗唔到，原來呢啲嘢都要知嘅。我覺得拍完個 intro 之後可以再生動啲咯，即係唔使講咁多 detail 上面嘅嘢。咁本身你自己有咩運動係特別會玩嘅？我玩欖球同埋排球嗰啲就玩得多啲。哦，咁即係你咁你睇下 Priscilla 就算排球，你咪覺得嗰啲資訊咪好吸引咯？係啊係啊，但係因為要嗰時準備嗰陣間拍攝嘅程序所以都病埋喺耳邊，所以好緊張。所以如果個內容有所不足嘅，唔關你事嘅啫。咦？戴啲頭盔戴得幾快？你其實我就咁睇咧，兩位咧幾各走極端嘅，即係你出嚟嗰效果。即係 Priscilla 咧，就係講緊一啲好基本嘅嘢啦嚇。咁問問題咧，其實都係問得偏向係好似鄰家小女孩咁樣，即係問一啲係比較。大家即可能都預計到答案的問題，譬如話你第一條問題，你記得問咩？幾時開始打排球？幾時開始打排球？係咯。咁佢答你八九年啦，咁當時你有個反應嘅，哇咁，哇八九年。咁你個哇嗰個係代表住咩？死啦，要諗翻下先。即係八九年啦，哇打咗咁耐啊，即係咁嘅意思。你覺得八九年打好耐嘛？都算嘅，因為咧可能啲運動員咧就冇咁有堅持同毅力，即係可能會打兩下就放棄咁，所以打到八九年，跟住而家仲係隊長啦。咁其實我覺得都幾堅持係。阿嘉誠係另一個極端喎，你問嗰啲問題嘅時候咧，就你嗰啲問題好多我冇諗過會咁樣問。因為呢啲問題係其實我想知嘅，因為可能 prep 咗段稿嗰陣時候咧，我就開始諗好多問題，呢啲問題都係我想知嘅問題咯。譬如話，其中最後嗰條咧，你就問佢年紀大嘅人可唔可以都玩到呢個運動咧？咁佢答你三十歲嘅時候，你覺得呢三十歲係大定細咧？其實三十歲都算好 OK 大㗎啦，已經即係年紀，因為三十歲心肺功能開始衰弱啊嘛，所以就佢你幾多歲啊？我十九歲。哇！你咁細個㗎？哇，幾好啊！不過我最後想話你兩個最唔同咧，就係你咧就雖然個內容比較膚淺少少，但係咧你個笑容就好好喎，即係令到對方咧你問咩佢都會答嘅，就算係冇乜營養。至於阿嘉誠咧就問嘅問題就好獨特，不過咧個笑容就欠奉，就有少少想撩佢，好似開嗰時比賽，寫好緊張係嘛？但係咧完全一啲都唔笑，好似而家咁嘅笑容幾靚仔。咁原來咧，今日你哋要決勝負啦，其中一位可以晉級嘅。咁如果嗰個出局嘅係嘉誠，你覺得點啊？我會覺得都正常啊，因為咧，我覺得自己可能太緊張啦，同埋咧笑容欠奉，你都好啱先所講啦。同埋咧一個訪問人嘅人咧，我見電視台咧都通常都係啲笑得好燦爛，好少好似我咁緊張。但原來結果係 Priscilla 你出局喎，咁你覺得點？我覺得即初頭可能嗰一集拍完之後覺得都唔錯啊咁樣，雖然係有啲位置做得唔好咁，但係 OK 啊。但係聽完 Keyman 啱啱咁講之後，就有啲緊張，即係覺得自己啲內容問題問得唔夠好，即係覺得嘉誠問問題嗰 part 就啲內容有質素。哦，我嗰啲係亂噏嘅嘢，你唔使信。同埋決定嗰個唔係我，放心。唔係。好啦，咁樣咋？超緊張。超緊張，咁你哋兩個俾隻手我，你冇咁緊張俾我。好啦，我幫你決舉手啊，咁樣。係啦 ，Keyman 決定唔係，其實講笑咧，其實我就睇過大家表現咁耐以嚟咧，綜合成個表現嚟講咧，咁應該勝出嘅係啊，勝出嘅咧，直接出線嘅係 Priscilla， 係啦，咁嘉誠咧就亦都仲有機會嘅，要落入呢一個復活賽嗰度。講感受啊！其實而家落下復活賽點啊？係啦，有冇好失望先？冇嘅，同冇失望咁你真係冇心玩啦。咪預期差唔多，嚟緊仲有機會。復活賽有咩策略咧？咁樣我會笑多啲啦，好似喂，爭好遠。做咩？你俾咗意見佢叫佢笑多啲咩？冇啊，有咩？咪即係拍攝嗰即係訪問嗰時候開笑。拍攝嘅時候我同佢講笑多啲，平時就唔好笑。係留翻節目嗰陣時先笑。好啦，好啦，勝出啦，點啊？係咪意外驚喜啊？多謝嘉軒，唔係多謝，咁你自己都要有表現先得嘅。驚喜，但係嚟緊仲有更加多嘅挑戰，要繼續努力。好啊，咁就係啦，咁兩位都要繼續加油。Thank you， 唔該曬 Keyman， 唔好客氣。下一集進行比試嘅分別係 Neil 同埋 Christine， 佢哋將會有唔同嘅考驗同埋挑戰，密切留意，誤入歧途。
難得我哋今日一齊拍咯，係時候講我哋啲心底話啦。其實我哋嘅身高有冇影響到即係我哋嘅日常咧嚇？我覺得大問題係冇嘅，不過真係經常咧同啲高嘅朋友傾偈咧，佢真係睇我唔到。係啊，佢嘅 eye level 咧，佢真係冇我哋。係啊，咁我成日想低調啲同佢傾下偈咁樣啦。咁但係我真係冇辦法，佢睇我唔到，我真係要咁樣一樣咧，佢先睇到我咯。係隻手。我哋平時都唔係咁好動嘅，都係因為睇我哋唔到嘅。不過咧，都唔係淨係有唔好處嘅。有陣時，尤其譬如買衫咧，買長身少少咧，又可以當裙著啦，慳翻啲置裝費啦。咁同埋最好的一樣嘢就係咧，永遠啲人咧都估唔到我哋幾多歲啊！耶，長青樹。係啊，生得矮係襟好啲嘅。不過咧，相信阿 Cat 啦，我哋睇係另一個主持咧，都同我哋有同一個煩惱，雖然已經高我哋好多噶啦。咁但係咧喺沙排項目嚟講咧，比外國嘅選手咧都係揸節噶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大家想知佢點樣去克服呢個身高嘅問題咧，可以留意聽日體育係噶。